相當啊！我記得我5年前真係冇人聽過啊！我成班同學嗰陣時候咧問，喂有邊人聽過 SEO 啊？係冇人舉手啊！不過如果你連 SEO 都未聽過咧，你喺互聯網方面咧做輸嘅機會都好大。即係即係我哋咁講啊，你所以多啲嚟認識下，大家多啲分享下、了解下點樣做，令到你更加容易啲去成功啊！咁啊 O 圖嗰個大家亦都有好多人未聽過啦。咁啊微信嘅營銷咧而家開始 hit 啦嚇。咁跟住有手機 Apps 啦，咁我有時間就可以盡量講得幾多講幾多啦嚇。即係講唔晒，我哋留低再下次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啦。咁啊二維碼 ，OK， 二維碼嚟講咧就其實都喺國內就好火咧。點解咧？我哋香港都話走遲人哋2、3年啦，咁所以咧好多地方我哋都未用得好純熟。咁但係喺外國啊，或者係即係好多先進國家裏邊咧，譬如韓國啊、日本啊等等，好多地方咧用緊二維碼嚟操作嘅。咁啊呢隻唔使講啦，即係啲大 corp 啊，咁個個都用緊二維碼啦。咁啊，譬如好簡單嚟講，如果我想買支酒咁，我走埋去嘟一嘟啦嚇，又或者如果嗰度想買件內褲咁，即係走埋個女士嗰度就嘟一下啦。即係如果冇人冚你兩巴就即係你好彩啦嚇。咁但係就話即係佢呢個方便咧，就話你想買咩你只要埋去嘟一下咧，就基本上就好方便咁樣去做嘢。咁我呢度咧就俾咗個好簡單嘅一個曲，咁我啲學生都即係叫佢哋攞個相機出嚟，喂影一影啊，睇咩買都好啊。咁嗱呢個如果你有時間，好快啫，10秒時間，大家有冇興趣 scan 呢個？嗱，我哋呢個強調咧，嗱 QR code 嘅好處嘛，係咪？QR code 咧就係話咧，你 scan 咗呢個 QR code 之後咧，咁喺互聯網嚟講咧就係最緊要我哋要快啦，係咪啊？方便啦，咁你先至可以即係攞到你嘅客戶群㗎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呢個就舉例啦嚇。咁咧呢個咧就嗱簡單啲嚟講，有啲人 do 咗啦嚇，咁啊有啲我啲學生冇 do 啊，即係佢因為佢以前都玩過。好啦，咁咧就嗱，咁咧去到嚟咧，其實你就會見到咧，唔 do 都好啦。咁啊嗱，你會去到